It was Nathan's 9th birthday，佢9歲生日啦。咁 he was waiting anxiously，佢焦急地咁等待緊 for his father to return，咁等緊佢爸爸翻屋企 from work，so that they could start the birthday party，可以開始呢個生日派對啦。咁 at that moment，咁嗰一刻 ，he heard the back door slam，佢聽到個後門閂埋嘅聲。然後 followed by a scratching noise on the kitchen floor，咁聽到地下有啲行路嘅聲音啦，都係喺呢個廚房嘅地下度。咁呢個 Nathan stood up excitedly 就好興奮咁樣企咗起身啦。His father peered around the wall and grinned at Nathan。咁佢阿爸就喺嗰個牆嘅轉角位咁樣望住佢，跟住對住佢微笑。好，thank you。Oh, in his arms，咁佢手臂入面咧有啲咩啊？有隻咩啊？睇到有隻咩嘅手臂？係咧，有隻 adorable black and white puppy，有隻好可愛又好黑白色嘅狗啦。咁 Nathan squealed with delight and instantly ran to take the puppy。咁樣佢尖叫住啦，因為太開心啦，呢個立刻咁樣跑去拎嗰隻狗啦 ，from his father's arm。咁隻狗 had large bright eyes， 有好明亮嘅大眼睛啦，然後有 long floppy ears， 有長又鬆軟嘅耳仔。跟住 Nathan was overjoyed， 好開心。咁 it was the pet he had always wanted， 一直都想要一隻狗嘅喎。咁 he stroked it and it licked Nathan with a small wet tongue。咁佢就可能拍下隻狗咁樣啦，跟住隻狗就舐佢啦，用佢嗰條small wet tongue，得嗰條好細，跟住有啲濕濕地嘅咩啊脷咯，係啊，條脷舐佢。好啦，跟住呢個 Nathan 咧 exclaim with delight， 佢就驚呼啦，佢就哇你真係好得意啊 ！What an adorable puppy you are！ 咁 I shall call you Bob， 我會叫你做阿 Bob 啦。咁就 told it lovingly， 即係愛護地咁樣同佢講啦。咁 the puppy seemed to agree， 隻狗好似同意咗呢個名喎。咩叫 as 啊？知唔知啊？as 係因為，波係因為啊。咁點解佢好似同意咧？As it barked and wagged its short tail， 咁佢就又吠啦，又搖佢條尾巴啦，咁真係好開心啊！隻狗都。咁 Nathan could not wait to take the puppy for a walk， 佢等唔切啊，想帶隻狗去散步啦。咁 he was so excited， 興奮到咧 ，he almost forgot about his birthday party。佢仲記唔記得自己要有個 birthday party 啊？記得啦，成個腦得翻隻狗啦。我今日睇下題目先，今次都好簡單，等一陣啊。好，第一題，佢問你 How old was Nathan turning 係？等先，幫我圈咗啲 keyword 先。Turning in 係咩意思啊？係啦，變。我寫變成啦，佢變成幾歲啊？點樣知係 C 啊？係啦，佢話係啦，係佢 9th birthday 啊，第9個生日咯。或者咪變成先，跟住我哋間低佢嘅9歲生日，跟住寫 Q1。OK， 跟住第二題，What does the word anxiously in line 1 mean？ 我問你 mean 嘅時候，你可以睇邊度啊？嗰度。係啦，嗰個字嘅邊先。係啦，前後都睇。咁佢俾提示你嘅 anxiously 係咩意思？咁頭先我有寫嘅應該係咪？焦急症。係啦，你寫埋前後先。我未出名啊，咁啊上面冇你名。好啦，咁我睇前後啦。佢喺度等待緊喎，有 waiting 呢個字，幫我間低佢啦。等緊阿爸翻嚟啦，通常你會點樣等㗎？咁樣啦。然後咧，一聽到有聲啦，聽到後門
閂門嘅聲，即刻就企起身喎，所以燉得好咩啊佢。啊，係。B 係啦，咩叫 nervous 啊？即係係好緊張啊！咁你一聽到聲即刻彈起身係咪？咁咪即係佢好緊張咯，等緊阿爸翻嚟做咩啊？佢要開生日 party 啊嘛，係咪？所以答案係 B 係啦。咁幫我寫緊張喺度啦。好，第三題我哋去問你 What did the gift look like？個禮物望落去點樣啊？樂兒主角係邊個啊？快啲啦！定係 gift？橫線咧？識到包噶啦。did 同埋 look like。look sorry 個 like 唔要，did 都唔要。look 會轉，會轉 look 係啦，轉改色 look。咁份禮物望落去點樣㗎？快啲寫解釋。哦，你又唔溫啊？嗰份禮物係咩先？唔得㗎。係咯，佢好咩啊？唔係大，佢好可愛，係啦，好可愛。你走嗎？難得係咯，佢望落去好可愛。哦，呢個又。咁咧，陣間自己寫答案啊！我講埋下面先，我哋寫埋先呢度個 like 字條，個 like 字唔要，個 like 字睇自己呢度啊，鏟走佢。好，跟住第四題啦。佢話 Did the puppy agree to be called as Bob？隻狗同唔同意佢俾人改咗阿 Bob 啊個名？同意。咁我問你同唔同意答咗我咩先啊？大家答俾我 yes 先啦。好呢張相。跟住主角係咩啊？冇咗，冇咗，答翻我。陣天主角咩 puppy？係 the puppy。The puppy，即係嗰隻。係啦，跟住橫線係呢兩個，did 唔要 agree 要轉，係啦 past tense。跟住再答我點解啦？咁點解你知道隻狗同意啊？我會每個30日。你點知啊？邊度睇啊咁？我哋覺得你學校都未教，你唔使識嗰啲咧。咩啊？你應該係。係啊，佢喺度叫喺第幾行啊？我覺得真係好重要。第10行。係啦，我話係因為啊嘛，係咪？咁我答案應該由邊個字開始間啊？邊個字因為？唔係，因為開始間嗰個字係因為嘅，由呢度 it 開始間，知唔知？寫晒未？我後面解釋緊，因為佢喺度吠又搖尾咯，所以我應該由 it 開始間兩個答案得唔得？呢個係 Q4。我跟住講埋第6題啊，5、6題啊，呢度啊，第10行。好，我講埋下面5、6條，好容易個門閂咗係咪？後門閂咗啊，圈住個 back door 啊，跟隨住一個咩嘅聲音，然後隻狗有好大嘅眼同埋長嘅咩耳仔，好似自己做完成版之後，你講前面啦。係就送咗揸車送咗去12，即係啲鄉下地方咧，佢接晒啦。即係我後邊 out 揸咗幾耐車？2 hour 係咪？係啊。表示係啦，揸咗3個小時喎。We pulled out， we pulled up outside a cottage。pull up 嘅意思咧，即係停低啊！喺間屋仔度咧停低咗。I was exhausted 好攰啦，同埋我哋話肚餓又攰又肚餓啦。Expect to reach our destination， 同時亦都好叻係教咩？開心係啦，好揸咗3個鐘，終於到啦，好開心啦。I climbed out of the car， 係啦，跑點解先啦？My luggage， 跟住啲咩啊？係啦，揸住啲行李啦。As my mother sped away， 嗱媽媽咧就開始離開 ，sped away。I felt tears roll down。一個咧做住拍 A 先啦，等我一陣跟住。啲眼淚流落嚟喎，即係點啊？
我喺度罰抄咧，罰書罰抄咧，係咯，喺度喊緊啊！I had not been separated from my parents before。佢之前有冇同爸爸媽媽分開過？冇。Okay, they had to go overseas for work。佢哋要出國去做嘢啦，go overseas，即係去其他國家啦。So they arranged me to stay with their friend with Spray。咁我要同 Spray 一齊啦，temporarily。Okay，咁 I wipe my tears。咩叫 wipe 啊？係啦，抹啊！你要幫我寫翻低呢個。佢話 every person does the one。個個人都做緊運動，揾咯叫健身運動啊嘛，唔係新聞，唔係 every 啊，咁有冇人周圍做啊？數應該係咪？係啦，係啦，到滿石仔嘅度。Okay，so the front door。I put a deep 唔 breath。係啊，因為佢做醫生啦，佢翻下喺度。2023。Okay, and knocks on the door，跟住嗰個。Before long, I heard the sound of slippers。着住啲咩啊？佢着住拖鞋行過嚟喎。Suffering to the door，the door cracked open。I found myself looking into the tiny eyes of a wrinkled faced lady。係啦，tiny face 即係Miss Gray 係好似下嘅人，有啲唔似咁嗰種。好。呢個都係你試下翻去睇翻，有 never 關呢個關你叫 never 係石罩。有皺紋嘅 ，Big Green 即係笑啊！呢都係啦。Cat 係揀啊！大世界有個，跟住有。我係啦，呢個所以人哋係係啦，係 follow her down in airy passageway。有個 passageway 即係。如果做 part A 先啦，做 part A。passageway 即係 A B 咁樣做落去。當仔廊咁樣啦。咁啊 comfortable。呢個係啦，要啊。You told me that this would be my room。我會喺呢度住幾耐？幾個星期喎，幾個星期喎。I'm not the engineer。係啦，我開我哋咁啊！我而家喺度追住嗰間房係有人大過我，係啦，大過我自己屋企間房。但個 window 望出個窗有個咩 beautiful view of the garden。你自己走係咪啊？好靚嘅花園。咁我哋講第4版先。如果見唔到朋友喎，but the place was beautiful。Perhaps 咩叫 perhaps？好啦，唔得出嚟啊！你講下面。Perhaps staying with me。好，第一題。子晴圈咩字應該？我寫翻嚟。係啦。咁點解你知 this weekend 係用將來式唔係用過去式嘅？好，有冇先？因為未發生。你點樣知佢未發生㗎？有冇人知道點樣知道佢未發生啊？咁嚟啦！我哋一齊咧幫我 Miss 先得就 writer。要同高你試下睇下個指示，指示讀埋個指示俾我睇啊！俾我聽啊！快啲啊！用。高個係咩啊？個指示講咩啊？呢度指示上面。我係而家 question 你讀一次喺度。跟住要答咩？Friend Jason invite him， 圈住 invite him 啊 ，to go on a picnic this weekend。咩叫 invite 啊？邀請佢過去啊！即係佢哋去咗未㗎？未去，一打電話同佢講，喂，你要唔要去啊？咁樣啊嘛，係咪？所以我哋呢度用咩食啊？應該 what 係啦 ，What will you do？ 不過咁樣揀。答案放第幾啊？咁樣整個箭嘴落去提自己，佢哋未做過呢樣嘢。好，跟住第二題答案係咩啊？樂兒。跟住最尾先寫。係啊，點解係 will play 嘅？跟住寫咩啊？因為我上面用咩式問㗎？係啦，用將來式問，咁我用翻將來式答咯。用咩問用咩答。好，第3題，俊軒。係啦 ，do you？我而家問你想唔想 join， 想唔想參加，咁咪 do you want to join us 咁樣啦。I wish I could 啦，我都希望可以啊。不過我要 finish my science project this week， 呢個禮拜我要做我份科學嘅功課，係啦功課。跟住跟住 this morning 啊，點解呢個會用 told 唔係用 tell 嘅？
答埋 told 點解先啊？我報咗佢。係啦，因為我同 Miss Chan 同我講嘛，我同 Miss Chan 講嘢係已經過咗去，我先會同你講，喂，今朝咧邊個邊個同我講要記得帶遮啊，咁樣係咪過咗去噶啦已經？要補充。係啦，所以我哋會用過去式，呢度用 did not have 或者 didn't have 啦。係，sorry 啊，我講快咗，呢題先係 told。好，呢個點解係 didn't have 嘅第五題？講快咗，講快咗。因為佢上6班要寫過去式。呢度啊，yesterday，因為係啊，我講快咗，呢個 yesterday 先係用過去式啊，呢個。OK，第6題圈住個 can，第7題圈住個 can 後動詞不變，係 can 後動詞不變啊。要同 feel 住咩？好，跟住第8題應該圈咩字啊？乜嘢 a new camera last week？係啦，圈咩啊？係啦，圈住 last week。跟住第9題咧，咩叫 guess 啊？知唔知啊？ Yes。係啦，我估啊，我寫估計啊。我估計我會帶埋佢一齊去噶，跟住幫佢圈埋 dead day 啊。dead day 即係邊一日啊？係啦，即係 picnic 嗰日咯，係咪？幫我寫埋個 picnic 度啊。即係未發生啦，你仲要估下喎，係咪啊？咁即係一定係未發生嘅事。第9題答案係咩啊？係啦，will bring。好，然後第10題，佢話佢係一啲野餐愛好者啊。點解係 is 啊？因為呢個係一個喜好或者事實，我哋會用得唔得？用咩式啊？逗號 hungry 係啊，現在式。係咪 full stop 啊？咁呢個打粒星嘅，嗰個打粒星係自己事實同喜好用現在式。幫我剔埋先。快啲。會而家咩好多有啊，唔緊要啦，之後都唔使用咁多。我一齊做。幫我剔埋隔離嗰塊。好，咁我哋講上面啊，上面用鉛筆做得噶啦。佢話，我哋講咗啲字先。咁 strong 係咩意思啊？大力 creative 咧，創意 clear 咧，清楚 patient 係 skillful 咧，係有技巧。邊個 ？OK，我哋個主角 attentive 咧，我哋個答案放主動。放第幾？放第1啊。OK，阿順生冇啊。第3題答案放第幾啊？OK。第1題，佢話 I am an artist，知咩叫 artist 啊？屋仔啊嘛，邊個係屋仔 artist 係藝術家。呢寫個字。要打招呼。大聲啲。Miss Gray，OK，間住佢。咁 Miss Gray 放第幾啊？藝術家去設計海報，佢係點㗎？寫翻個呼啊，會唔會寫翻個呼？唔係。唔會㗎，下就寫橫線括弧㗎啦。有咩啊？唔係內心。唔快脆啦。藝術家喎，創意係咪 I design poster creative 啊？係咪啊？記唔記得上一堂我哋做咗啲咩啊？唔記得晒 ，oh no！我而家講。係加 L Y，好啦，我哋而家即刻講啦。呢度上面字全部都係 adjective，都係咩詞啊？形容詞嚟嘅。咁咧，佢用嚟修飾啲咩嘅形容詞？修飾個人啦，係咪？即係名詞啦。我寫個名詞落去啦。啱啊，繼續。緊要啦，名詞同人咁樣啦，總之。好啦，但係咧，如果我想將佢變做副詞嘅話，點樣變啊？係啦，加 ly，咁佢就會變成 adverb。
即係副詞，用嚟修飾咩㗎？名詞。唔係名詞，副詞用嚟修飾，唔係動詞，即係動作啊。好，例子就係 happy 啦，用 happy 做例子。I am happy，我好開心。下面啦。個開心修飾邊個啊？哦，呢個 how long？修飾咩先？個 happy 係修飾幾長？我啊嘛，係咪？我好開心，咁咪講我咯，開心係咪？係跟住如果係 happily 呢個加 ly，咁我 happily 我就會講可能 I run happily。咁我開心地係講個我定係個跑步啊？個 display 一齊住幾耐？我開心地跑步，個開心地係啦，係講跑步嘅。OK，so 加 ly 之後佢係用嚟修飾咩詞啊？幾個星期？OK，咁啊，即係幾多個啊？動詞，唔關你用詞，動詞啊。誒， OK，好，所以第一個我用嚟修飾呢個 design 㗎嘛，係咪啊？我有創意地設計，所以我會後面加翻個 ly 俾佢。 several。several 係幾個？好似第二個佢話 I am a dolphin trainer， 咩係 trainer 啊？所以 several 係等於訓練師係啦，訓練師。咁我訓練海豚係點樣㗎？即係都係有技巧。係啊，有技巧地 skillful， 啱唔啱啊？skillfully。咁邊個答案？點解係有技巧地咧？因為我係講緊訓練呢隻字啊嘛，係咪？我有技巧地訓練海豚。OK， 好似第三題啦，佢話佢係一個 tour guide。咩叫 guide 㗎？知唔知啊？tour guide 係咩嚟㗎？係啊，導遊啊，佢係。From the window 有咩啊？The garden, beautiful view of the garden。好啦，I speak to the visitors。今次我係修飾個講嘢呢個行為係咪？我乜乜地同啲遊客講嘢，乜乜地啊？幾隻？嗯，話頭先未㗎。係啦，clearly。有耐心。花園咯。clearly。OK，係啦，加 ly 打成啦。好，跟住最第四題啦，佢話一個字。我叫 Richard 啦，I am a plant scientist。咩叫 plant scientist 啊？啊。咩學家啊？佢係今次科係咩科學家？會多嘅意思植物科學家，plant 係植物，或者植物學家。先會 spray，會同 spray 一齊。咁佢 observe 係咩意思啊？知唔知啊？係啦，observe 係差唔多啦，同研究差唔多，佢係觀察。你觀察植物要點樣觀察㗎？耐心地啦，係啦，你要望住㗎嘛，係咪？耐心地啊 ，patiently。咁我修飾係啦，因為我係耐心地觀察。邊度有 OK， 我係修飾個觀察呢個字。好，咁我哋而家就去第一版先。咁你就幫我寫咗功課同錯抄啦，錯抄兩次啦，淨係抄 part F 啫今次。咁啊628，然後錯抄 part F 兩次。你片啊啱晒，唔使抄啊，快啲都寫。我話你唔你唔寫咪唔寫咯，寫咯。得未？咁好簡單咧，我哋片係第一條，跟住第一封課之後咧，最少嗰個再加兩次嘅喎。OK 啦，係咪？咁我哋就講呢度啦。呢啲嘢係咪好熟悉咧？係。好，a lot of 係咩意思啊？好多。係啦，咁我就寫個多字啦，幫我寫多啊。一至二十。跟住阿 Bill 同阿 Little 係少邊個數到啊？係阿 Bill 數到。阿 Little 真係數。係啦，阿 Little 數唔到。咁我哋做呢啲時候要圈啲咩啊？咁我哋咧 S。係啦，要圈個食物睇下有冇 S，咁你圈食物啦寫。係啦，如果有錯嘅，你自己擦咗佢，攞完筆改翻得唔得？我哋揾個答案啦。用鉛筆寫都得噶咯，仲先。咁你用原子筆啦，你中意啊？係啦，你寫靚得噶啦。好啦，咁我圈住個 cherries 同埋 fish 先啦。咁第一題落2 cherries 應該用咩啊？ANT sand。feel 係啦。跟住 fish 咧落2。係啊 little。好，俊軒 fewer 同 less 係咩意思啊？
少 D 係啦，邊個數到啊 D R ？Fewer 入咩咁冇底氣嘅？你講嘢好似。邊好啦，咁 more 係咩意思啊？俊軒係啊，多啲。跟住幫我圈住個食物先啦，sweets 同埋 meat。俊軒答埋啦。You need to eat 咩 sweets 啊？係啦，fewer 咁下面應該係咩應該？You need to eat 咩 meat 啊？less 高 meat。轉，跟住子成 enough 係咩意思啊？你同 M 轉，唔係少啲，呢個 enough 足足夠。足夠。我係跟住 right 轉，W 足字。好啦，跟住子成 too many too much 係咩意思啊？嘅 past tense 都係太係。七嘅 past tense 太多，邊個數到邊個數唔到？ too many 數得係啦係啦。好，你繼續寫。 O 跟住去圈食物啦。 OK，跟住咁子成第一個 you should not eat 咩 candies 啊？圈法一樣讀 red。OK，然後隔離 too many 係啊，咁下面咧 you should not eat too 跟住 too much。係啊 too much chocolate。跟住6好，樂兒 should 同埋 need to 係咩意思啊？中文記唔記得啊？係啦，應該同埋 need to 係要啦。OK put 嘅 past tense 都係 put 住嗰啲咁咩叫 advice 知唔知啊？俾將個 T 轉建議係啦。有冇問題？OK，咁冇問題咧，幫我檢定佢。好，咁 good for 同 bad for 係咩意思啊？俊軒 good for 係啦，對你好啦。咁 bad for 咪對你好或者對你衰咁樣啦。係啦，幫咗條好，跟住你答埋啦。Grain products 記唔記得係咩意思啊？Grain products 係穀物。穀物類嘅嘢係咩啊？大部分咁解嘅，係啦，good for。Sugary food 係咩意思啊？一半甜嘅嘢食係咩啊？即係有定冇 ？Bad for。好得嘅話就幫我剪去第二版，跟住自己做埋 A、B 先啦。係做完 A、B 之後，你向住後面做。我陣間講。呢份係咪？因為咁啊，如果夾嗰邊咧，我哋一齊講一望啦。OK，Did you do 乜嘢？Your housework 我哋乜都唔做係。我哋做晒功課你嘛？晒係咩啊？哦，係啦，做晒全部功課你咧。You do all your housework。sorry 係家務啊，做家務嘅功課。Oh no, I didn't. Okay, I just did. I only hang up the 對 water. 住隔離嗰版先啦，咗幾多樣？對住下面。兩樣下面咩啊？ I just did 菜啊，白菜。係啦，做少少。做呢度啊？填咩知唔知啊？ Okay, why 填 did 連接詞。 you 首先然後佢晒用咩話？哦，係啊。如果你一個入啦，上面呢啲一個少咋，你就會成層咁溫食。Because I was very busy today, I had not the time to do the rest. 咩叫 do the rest？ The rest 係解咩啊 ？No，rest 係解休息啦。而家做 do the rest，the rest 呢度解剩低嘅家務，剩下嘅家務。哇！剩低嘅部分啦，咁呢度講家務，咁所以會係剩下的家務咯。咁我乜嘢時間做剩低嘅家務啊？所以 I had no time。你哋成日答我噶嘛？我要温默書，因為冇時間温咯。你哋係咪成日咁樣答我㗎？第一個唔係咁寫，because there was a long queue outside the 係咪？哦，啲人唔記得温，冇時間温，但係就唔會話唔想温。喂，踩寫啊！因為話有乜反應嘅。要寫 there was a long queue outside the Okay. So I'm going to my friend's house to celebrate. 咩叫 celebrate？ 所以冇晒咧。係啦，自己手咩啊？慶祝。
OK，佢又放咗學之後咧，我會去爺爺屋企慶祝佢嘅生日。嗯， In my relative 係咩嚟㗎？親戚。如果得嘅，試下做埋 part D 啊，等我陣，跟住爭幾多張貼紙啊？我啲親戚都 join 個 party 㗎。There were so many people。冇親戚。不是。咩啊？咁點解係冇人唔係我啊？做啲什麼？可以啊，好多人係我啲親戚全部你先。去晒。嗰度攞翻呢兩張啦。 Oh my god！係咪？上次有冇睇片啊？呢度 The birthday party。呢個睇咗片啊？有冇睇啊？ I bought 咁兩張啦。 flowers。我買咗你簽埋兩張先。衫，係啦，買咗啲花嚟就新唉，其實俾你換樣。嘅。讀埋 flowers。Only 喺度揀一樣嘢啊。得一個唔係話啦，不過呢個有。冇。係啦，大多數我都記得。因為有人如果你揀一 By 隻 the。way，你睇我哋呢個時間會分開一邊，好啦，咁我哋繼續講先。即係大家後面嗰版。 no school 時間，no school 即係哦，呢度。咁我就寫翻啲解釋啦。阿 Phil 同阿 Little 極速寫係咩啊？少啦，呢個數到係咪？好極速寫我哋快啲。跟住你翻學，所以我可以。阿 Lolo 係多即係呢間學，Fewer 同埋 less 係都少晒。啲。哦。咁 Fewer 係數到啦，然後 more 係多啲。好，第一題，佢話聽日晏晝食咩啊？I plan to have a little 咩啊？少少嘅係啦菜。嗰啲叫咩啊？咦，唔係菜，點解唔係菜？等你俾嗌咗添，圈住 little 數唔數到啊？數唔數到啊？little 數唔到噶。係啦。Vegetables 係有 s 噶，邊個冇 s 啊？上面少嘅，然後冇 s。後面係 the morning。飯我呢度講咗啦，係咪？咁單個咩未講啊？家人幫我圈住水啊，little 佢用咩啊？By。OK。不過其實佢都重複咗啦，下面記唔記得到？唔關事嘅。佢話我會飲多啲水啦，下面好。跟住佢話 summarize 一啲飯同埋好多嘅咩啊？係啦，好多嘅 meat。跟住佢爭零食未講啦，係咪？佢話 I love eating snacks，so there will be 咩 potato chips 啊？啊 lot of 超級多啦。係邊個啊？好啦，去山口玩啦。你做咗功課先啦。跟住 I will drink 咩 water 啊？我哋會講咩啫先？唔係，我會飲。A little water。佢呢個應該講緊你會飲，我會飲多啲水。I will drink more water，因為佢話淨係飲少少啊嘛。係咩？佢話我會飲多啲㗎啦，咁樣。好，跟住第五題，佢話 I think it is better to eat less junk food。咩叫 junk food 啊？垃圾食。係啦，幫我寫垃圾食品喺度啊，寫垃圾喺度。咁 you should eat 咩 potato chips 啊？You should eat 圈住 potato chips 啊，有 s 嘅喎，係咪用 less 啊？用 fewer。跟住 you need to eat 係啦 more vegetable。咩叫 cabbage 啊？白菜係啦，寫埋白菜喺度。我想去 eat。冇問題咧，佢第三頁。快寫字啊！寫字。跟住好啦，because they are good for your health， 對你嘅身體好啊。Also you need to eat 乜嘢啊？係啦 ，more fruits。點解只係 fruit 嘅？係啦，佢話 fruit is also important for you。幫我夾翻低啲字啊！呢個 cabbage 提示嚟嘅呢啲，係咪啊？幫我夾翻低佢。咁啊，you can have 咩 cherries for your lunch 啊？少啲 more 係啦 ，cherries 係水果嚟噶嘛，佢話你要食多啲啊嘛，佢咪 more cherries 咯。呢個係貪心咩？呢個係點啊？係啊，呢個 OK。
第幾個 free 啊？好，咁我哋睇下面啦。阿 Phil 同阿 Little 係少啊嘛，用加 S 啦，係極速啦。阿 Lot of 係多。但係你見唔見到佢？好，第一題由樂兒開始先啦。佢話 I only，幫我間住 only。我淨係食咗乜嘢飯啊？呢一個啊嘛，係啦，阿 Little 間住 only 同埋 rice。咁我哋用阿 Little。and 咩 broccoli 啊？咩叫 broccoli 啊？係啦，西蘭花。俊軒答案解咩？係啦，阿 Little。第三。跟住話 I think I will order 4 plates of beef fried rice。我諗我會嗌4碟炒飯啦，即係有牛嘅炒飯。咁 I know that's 咩 damn 啊？子成我可以。係啊，點解你知好多嘅？誒，係啊，幫我間住個4碟啦。好，佢話 I am still full because I had 咩 cupcakes 啊？好飽啊，係啦。冇晒電腦盤。咩啊？係咪答咗樂兒已經？解咩啊？樂兒答咗啦，阿 lot of 啊。想飲水佢話我好飽啊嘛，係咪啊？咁咪真係食咗好多咯。仲有下面都仲有講嘅，I think I ate 9 of them。我食咗9個啊，一個。你可唔可以食到9個一次過？可以啊。可以啊，咁犀利，咁大個嗰啲食到啊？人潮嗰陣食9個啊？一次過？真真係咩？咁勁？好啦，跟住佢話 I still want 咩 brownies，幫我圈住 brownies 啊。有 S 個 brownies 先係咩啊？係朱古力味嘅嗰啲，係一蛋糕，但係佢唔係好似蛋糕嘅。有愛心。唔係蛋糕，但係有啲似餅咁樣，方方地形嗰啲咧。咩啊？唔係，唔知形容，直接揾張圖俾你睇不如。切蛋糕，你食過？你知係咩係咪啊？但我唔記得佢中文叫咩，總之就叫布朗尼。呢啲咯，正方係咯，方方地形。食過係咪啊？唔係啊，佢軟腍腍㗎。真嘅。沙白嚟啊！係啊，好好食㗎。都會食過。我有食過。好，佢話要2個，跟住俊軒咁 say 2 brownies，咁可能2個啦，咁樣咁即係咩啊？係啦，阿 Phil。佢話 was 9個 cupcakes，that's insane。知咩叫 insane 啊？係緊。佢鬧緊你哋喎，佢話你黐咗線喎，哇！你黐咗線啊，食9個咁樣，你瘋了咁樣啦。You have a serious sweet tooth。咩叫 sweet tooth 啊？多謝你，係甜牙齒，係講甜品愛好者。呢個係緊張啦。I will order a cup of lemon tea。好 with just，幫我圈住個 just 提示你啊。只係乜嘢嘅蜜糖啊？子成。係啊，阿 Little。好，嚟食埋你飯先。係啊，唔做嘢咯，呢幅圖咯。有嘢唔做，梗係瞓覺嗰時。我係 bored，好悶，冇嘢做。冇嘢做，邊度好悶？開隔離佢食多。呢個甜嘅。邊度啊？Party啊？好嬲咧！我先熱鬧嗰啲咯。係啊，超簡單啊，所以其實隔離下面嗰部分咧，我基本上唔使講，我就係講上面啫。你幫我寫翻啲解釋先。OK，跟住好，上面佢話要用 need to 去做一個，to 後動詞不變，所以我後面啲字全部唔使變噶啦。OK。喺邊度隔離？好，我第一個 organize tours， 舉行啲旅行團啦。跟住 handle plants 係講處理啲植物啦。我哋 excited 係好。寫字啊，子成。好，下面呢個，哎呀 ，know about sea life 係知道多啲關於咩啊？海洋生物啦。Be good at swimming 即係跟住轉游水好啦。networking 中間有。好，跟住隔離啦。有咩㗎？ Study wild animals 即係學習啲關於野生動物嘅嘢啦。咁 travel in space 係講漫遊太空。呢個要行嗰個。
出面等多陣先啦。即係第四頁。唉，唔夠，唔緊要啦，送俾你睇呢個爭兩樣，唔使客氣。好，跟住幫我圈埋個 needs to 後面動詞不變。寫晒中文字係咪？快，咁你快啲啊！花4分鐘。詞語先係快少少。解咩啊？鏡 for 咧悶 excited 開心興奮係啦，開心嘅份嘅 hungry to nervous 好，跟住緊張啦，即第係一題，興奮 thirsty 幫我圈住 two astronaut 2個太空人。I went to a 太空人 needs to 咩啊 ？need 係 need to 咩？太空人係啊，need to travel in space。 rise 係打喺呢度，自己寫機動遊戲。第二行啊，個 rise 機動遊戲。好，第二題，呢個係導遊嚟㗎，係咪想好似呢個導遊咁 Really fun 睇電視呢呢個導遊咁樣啦？跟住你要點啊？ excite 興奮。你要係啊，舉行旅行團啦。咁下面幫我寫翻啲解釋先，跟住自己做埋佢得唔得？幫我圈住呢啲藍色筆嘅字，跟住 plant scientist 首先寫咗啦，植物學家啦，跟住 animal scientist 就動物學家啦，咁 ocean scientist 咁咪海洋學家咯。跟住自己做啊，做完再做埋 part D， 講埋 part D 啊，圈晒未？佢可以為乜嘢都嚟都係動物。好啦 part D 呢度咧超簡單，有問答案。總之咧就係你填首先、然後同埋最後得噶啦。咁一定首先係填邊個位噶啦？填第一個位啦，finally咪填最後咯。咁中間 next 啊、then 同埋 after that 咧就點填 ？OK，你做晒啦係咪啊？做完，我都嚟講埋係咪先啦？我寫翻啲解釋喺呢度。我哋講係咪先啦？我哋講係咪先？好，第一題用 first 啦，係咪？佢話 we arrived at the zoo， 我哋到咗個動物園，然後見到啲獅子喺度咆哮 ，roaring in the cages， 喺個籠入面咆哮緊。然後 next 啦，跟住我哋就去咗呢個馬騮區啦，and watch them swinging from branch to branch， 咁由樹枝揈去第二個樹枝咁樣啦。跟住第三個 then 啦之後 ，we visit the reptile house， 我哋去咗呢個爬蟲類嘅字啊嗰啲啊，下面嗰啲。或者爬蟲類之間，然後見到啲 snakes 同埋 lizards， 即係見到啲蛇同埋蜥蜴。跟住再之後咧 ，we went to 到呢個睇雀仔嘅地方，然後就聽佢哋喺度 chirping，喺度唱歌嘅聲啦咁樣啦。呢個知唔知咩動物？呢個咩雀仔嚟嘅知唔知啊？Parrot 係咩雀？係啊，鸚鵡。咁 finally 最後咧就買咗啲紀念品，就走咗啦。OK， 跟住做完呢度，幫我做上面，跟住就可以走啦。你 fair A 食嘢啊嘛，而家係啦，係啊，我依家我係專門開咗個咩嘅嘛，開咗個咩？你想喺我屋企過年嘅，跟住 Andy said no。